嗱，Simon話咧，基督徒奉獻錢俾教會咧係唔應該嘅。佢話寧願你將啲錢咧抌落個海度都叮叮聲喎，即係都話會有回報，但係奉獻俾教會咧就冇用嘅。咁講真啦，歷世歷代嘅教會都係相差無幾噶啦，都係參差不齊噶啦。但係教會係神嘅家，係神喺地上嘅工具同見證人。教會得以延續，即係表示住喺地上嘅人咧，有人因為教會傳揚神嘅道而得到重生，得到福音嘅好處。冇一個人可以否定晒教會裏邊所做嘅一切嘅嘢。呢個係非常之即係邪惡同埋大膽嘅論斷嚟嘅。另外咧，Simon 咧就話嗰啲唔關心佢，唔打電話俾佢傾偈，佢關心佢嗰啲牧師啊，嗰啲教會領袖啊，都係 PK 喎，講好難聽嘅粗口鬧佢哋啦。咁其實教會裏邊嘅牧師其實都好多會友噶啦。依家你又冇返教會，依家你唔係俾人牧養，而且你又成日呼籲人哋唔好奉獻錢俾教會。咁冇人關心你，可能都係好正常嘅喎。好啦，調翻轉你自己話自己係神嘅僕人，咁你有冇關心下人啊？你除咗你呢幾個之外，你有冇關心下人啊？喺唔收錢嘅情況底下，然之後阿莊仲話嗰啲唔相信 Simon 可以趕鬼嘅人咧，係等於褻瀆聖靈。不過呢一段我冇錄到啊，錄唔到啊，但係佢係咁講嘅。嗱，我聽下佢成段説話，佢點樣鬧教會，點樣笑嗰啲基督徒奉獻錢喎，點樣話嗰啲唔關心佢嘅人咧係 PK 喎，用好難聽嘅説話去鬧佢哋喎。了解啊！香港啲教會要食屎啊！香港啲教會啊，嗰啲弟兄姊妹啊，會有啊奉獻錢俾教會啊，抌錢落海啦，仆街！去金紫荊廣場啊，灣仔碼頭嗰度做個銀掟落海，咚咚聲，仲有聲啊，係咪啊？係好嘅牧師，好嘅師母，係咪會打電話嚟啊？喺加拿大幾年前打電話嚟同我傾偈，傾咗差唔多有2粒鐘啊！係咪關心你啊？係咪了解你嘅近況啊？絕對係。你喺香港嗰啲仆街啊，唔家產嚟啊！香港啲教會啊，全部係仆街唔家產嚟嘅。唔適合啊！你老母你又唔適合去天國啊！呢班仆街，天國冇你份啊！講完啦，你繼續講，你想講咩今日？咁啊，今日講嘅主題咧叫褻瀆聖靈。全香港啲牧師都褻瀆緊㗎啦，全部都褻瀆緊㗎，包括所謂基督徒都褻瀆緊㗎，冇邊個甩到身㗎，全部甩唔到身㗎，死緊啊！死落陰間啊！因為點解講呢個？嗱，我哋可唔可以話一啲唔關心自己嘅牧者就係 PK 咧？就係咩冚家產咧？當然絕對唔可以啦，其實呢啲都唔使分析噶啦，都唔使諗噶啦，係唔應該咁做啊！因為有陣時佢唔做喺你身上，神都會用佢做喺第二個人身上噶嘛，你唔能夠抹殺呢樣嘢噶嘛。佢只係冇做喺你身上，咁你就將佢即係定咗死罪啦，仲話佢褻瀆聖靈啦，仲話佢冇資格上天國啦，你只係去陰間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徹底錯誤嘅判斷嚟嘅。耶穌都冇咁講啦。好啦，其次，你話全香港教會嘅人都褻瀆聖靈，憑咩咁講咧？你識晒全香港教會嘅人咩？呢啲又係好無謂嘅説話嚟嘅，呢啲係根本就係你想呃邊個啫？你喺度自嗨啫嘛，Simon。其實你講嘅説話你自己唔信嘅，你仔細分析你自己説話，你信咩？唔好話要咩科學頭腦啦，你簡單仔細少少去分析自己所講嘅説話，你都知道係錯誤一大堆啦。第一，你認識唔晒全香港教會嘅弟兄姊妹；第二，咩叫褻瀆聖靈啊？請問咩叫褻瀆聖靈啊？好啦，之後你阿莊就話，凡係唔相信神係使用 Simon 趕鬼嘅，就係褻瀆聖靈。喂，你已經將自己100%等同於耶穌一樣啦，只有耶穌先有資格講呢番説話咋。你身上有冇趕鬼嘅能力？有邊個知啊？耶穌講鬼一句説話講完啦，一句説話鬼走啦。你講幾年都未講到，講幾年講8年，嗰啲鬼仲喺阿弟身上，個個都講好耐嘅。你邊有耶穌嘅靈喺你身上啊？講真，你呃乜嘢啊？呃邊個啊？耶穌從來唔會同啲鬼做冗長嘅對話㗎，你係同啲鬼咧講個幾兩個鐘頭，同佢好朋友㗎，利用啲鬼所講嘅所謂真話去攻擊李錦斌牧師，攻擊呢個攻擊嗰個，幾好笑啊！你識講啲鬼，冇人相信㗎。